日係嚟到澳門嘅 Day 2，哇！琴日真係好開心啦，第一次嘅 concert 啦，跟住成個氣氛都非常之好啦，同埋有好經典嘅歌曲咧都有喺個演唱會上面啦，咁所以 overall 其實好開心，跟住琴晚都好夜瞓啦。But like 今日 Day 2咧，就而家咧就會落去食個 breakfast buffet 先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會唞一陣 check out，然之後咧就會去另一個嘅地方㗎啦。咁跟住夜晚大概黃昏時間就會搭車返香港。咁我哋一齊期待下我哋嘅 Day 2啦！耶！Hi guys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行去官也街。咁官也街其實好多嘢食啦，但係我哋啱啱食咗 breakfast buffet，然之後而家純粹行一陣，因為我哋2點鐘先 check out 啊。跟住咧，如果我哋住新濠影匯嘅話咧，可以通過巴黎人啦、威尼斯人啦，跟住一直行過去咧，就會去到官也街㗎啦。咁啊就會好快到，但係大概都要行20到30分鐘。由呢度行落去就係官也街啦。我哋而家嚟到澤賢記食雞蛋仔，我就嗌咗一個葡撻味同埋一個芝士撻味耶。芝士啊！我哋而家入到嚟 Nike， 佢有啲歐力 feel 啦，但係咧我覺得咧佢相比起之下咧，好似香港平啲。我哋而家咧準備搭輕鐵去熊貓去睇熊貓啦，跟住我之前咧就已經有一張呢一個輕軌嘅卡，咁所以我就唔使再買飛啦，係 Serial 款嚟㗎，都係新濠之前送嘅。跟住咧今次都係我嚟澳門咁耐第一次搭輕軌啦，所以我都好期待。就要轉幾個站咗咧，就會到咗熊貓嗰度㗎啦。咁就係我哋應該就我哋呢個 trip 嘅最後一個去嘅地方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去成個輕軌嘅路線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會去呢一個嘅石排灣，咁我哋而家蓮花站咧就搭2個站就到啦。我哋見到2隻嘅鴕鳥。就買一隻熊貓啦，跟住自己親手入咗啲毛啦，然之後着咗條裙啦，而家就幫佢放重啦。13，跟住有張卡啦，跟住我就可以寫佢啲資料落去。4點02分，跟住佢係一個女仔，係我個名就再諗啦。而家呢個就係佢嘅出世紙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食魚翅，就係今晚嘅最後一餐啦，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咁就一個魚翅嘅湯啦，有啲熱啊，跟住就配咗一個撈麵，冇錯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最後一站啦，跟住就會準備搭車返香港啦，耶！